喂，係我 Uson 啊！今次嚟到寶安區嘅前海灣，就係為咗帶大家睇一睇大灣區嘅明日之星。好似話國家會將呢度打造成深圳嘅小香港喎，喺成為一個上網自由同關稅自由嘅商業貿易區。以南嘅後海經深圳灣公路大橋連接香港，只需要20分鐘。而即將通車嘅深中通道去粵西嘅中山，好似亦都只需要30分鐘嘅啫。唔好講咁多啦 ，Let's go！ 好啦，我哋下一個要去嘅呢，就係唔係赤灣啊，我哋要去前海灣，唔係，我哋要去前灣公園啊。咁點解我會想去前灣公園呢？就因為我聽講啊，大陸咧就係想將寶安前海呢個地方咧變成一個特區，一個新嘅特區咧，就係免稅嘅。咁我其實都覺得，如果佢有啲咩政策出嚟咧，我係睇好嗰個區，所以我想過去嗰度睇下究竟嗰一區係點樣。咁寶安我哋啱啱睇咗寶安中心，係一個好大好靚嘅商場。咁前海公園又會係點嘅咧？我哋Let's go. 咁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仲有好多商業大廈，應該係都仲起緊㗎。哇哦！好好笑咯！百度地圖明明話咧，呢度係一條直路，一路咁樣貫穿呢度係前海灣同埋桂灣之間咧，應該有一條路出去個海邊嗰度。但係佢封咗呢度，你都封埋呢度咯，啲車停晒都唔知做乜。好，我要搵路過去。哇，真係幾靚喎！好啦，呢條路咧就冇封到，我哋可以行呢條路去海灣。睇先可以見到呢度係會變成點樣。
呢度先至寫住前海首排旗艦商業，有啲幾間進駐咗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行去前灣嗰邊，就搭9號線返去下沙。我哋去下沙睇下，下沙好似有啲特別嘢睇。聽到呢啲咁嘅工程聲，嘣嘣嘣嘣嘣嘣，就知道前海區遲啲一定發展得好繁榮。係時候喺呢度買樓啦，趁住依家好平。好啦，我哋嚟到呢度一條好靚嘅橋，應該係橋嚟㗎嗬。咁啊過咗對面之後，就應該可以去到呢個嘅前海嗰邊搭地鐵。但係我見到好似前面條路唔知係咪封咗，有好多板圍住咗條橋咯。我睇下先啊。好啦，真係封咗嘅。冇人㗎。啱啱我見到呢個桂灣公園係開放嘅，唔係開放晒啊，係淨係開放一忽。咁我諗住走過嚟睇啊，我又見到呢個前海深港青年夢工場，好正真係，好鍾意個名啊，夢工場。咁行咗出嚟呢一部分呢，感覺都係良好嘅喎，真係好舒服啊！呢度可以睇到啲草咧，都真係啲草皮都真係好鬼〜我出返嚟先。
Hello。你好，你是这里吗？您等一下。拜拜。呢個商場都幾唔錯。咁樓上嘅呢一層咧就有好多科技嘅產品啦。除咗科技產品之外咧，呢層同埋下面嗰層咧都有啲食肆嘅。成個商場嘅感覺都係唔錯啊！真係。呢個商場其實都唔係話太大，但係咧五臟俱少，咩五臟俱全。呢個商場都唔錯啊！佢雖然麻雀雖小，但係五臟俱全，咩都有啊！好啦，百度地圖咧指住呢邊咧，應該係可以去到中洲灣 Sea Future City。我都唔知點解無啦啦入咗呢個商場，喺邊啊？究竟呢一個區咧賣好多小朋友嘅嘢。哇！呢度仲有得賣貓添。哇，好得意啊！鍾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CLS 三部曲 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留言、點讚同埋分享。我哋下條片見。鍾意就記得 subscribe 啦。我哋下條片見。